我想未答問題之前咧，有幾句説話想同香港嘅選民講嘅。我係慢必陳志全，今日代表人民力量同埋前線出選。喺呢度咧，我想代表前線同全香港嘅選民，特別係新界東嘅選民咧，係道歉。因為喺4年之前，前線嘅代表劉慧卿以2012雙普選為佢嘅政綱，競選立法會係成功。但係2年之後，2010年，劉慧卿違背佢嘅政綱，背棄佢嘅選民。我知今日我哋好多支持者喺呢度咧，當年都係投俾劉慧卿，都係因為2012雙普選，都係前線嘅支持者。我代表前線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。我自己加入前線只係1年嘅時間，但係我都覺得有啲羞愧，因為前線出咗一個咁嘅人，而劉慧卿佢自己係從來冇向選民交代過，係一聲道歉都冇，因為佢係不知羞恥，轉咗軚。我同卿姐講，我話你政綱咁樣最關鍵嘅都可以轉，其實我以後係唔使睇你嘅政綱㗎，即係你講咩民生議題咩都冇用啊，因為你最關鍵硬骨頭揸得最緊嗰條主軸，2012雙普選都可以放棄，真係好對唔住啲選民。其實我知好多人出嚟做義工，或者我哋出嚟參選，都係因為民主黨，因為劉慧卿喺2010年係背叛佢嘅競選承諾。我今年代表人民力量同埋前線出選，我係希望為大家還一個公道，係為大家一雪前恥。我希望各位選民過去投錯票俾劉慧卿、投錯票俾前線嘅人，可以原諒我哋。我哋今年一定會努力為大家去討翻一個公道，出翻一口氣。希望各位，尤其是係新界東嘅選民會支持我哋。OK，其實劉慧卿唔係我哋最重要嘅競選對手。頭先我係講出我嘅心底話，我哋參選嘅原因。好多人問你嘅主要對手新界東今次可能有20條名單喎，究竟係邊個呢？咁樣，其實人民力量嘅主要競選對手叫做梁振英，同埋佢嗰一班狐群狗黨。我想話俾各位市民聽，香港唔需要更多嘅保皇黨嘅立法會裏邊，因為已經有中聯辦、已經有西環、已經有西廠去保護梁振英。如果你係覺得梁振英誠信冇問題，冇講大話，你覺得佢個精明能幹嘅特首，我亦深信你唔會投票俾人民力量。但係如果你覺得梁振英係要制裁，甚至係要全力攻擊，要佢落台嘅話，我希望你哋支持人民力量喺新界東支持我慢必同埋袁彌明，因為人民力量係最堅決反對梁振英嘅反對派。由選特首投票嗰一日，我哋已經集結群眾遊行去中聯辦，喺議會內只得2個議員，但係毓民大夠，令到5C14局呢一個怪胎係流產。未來如果大家唔想梁振英繼續作惡嘅話，希望支持人民力量。從來呢個進步民主力量都唔係靠地區裝腳，係靠政治理念，同埋靠我哋嘅手足。真係每日我哋冇街板，冇呢啲 banner 位，係靠人肉街板、人肉 banner 去做。所以我哋嘅準備功夫由幾個月前已經開始。當大家仲喺立法會未開始嘅時候，我哋已經開始。但我想講，新界東呢個選區從來都係民主派嘅票倉，尤其是係進步民主力量。你見長毛佢可以做票王，再前一屆長毛係攞到6萬幾票。所以如果你話5區嚟講咧，新界東係最有咁嘅潛質，係俾我哋呢一啲積極進步進取民主力量咧係遍地開花。呢個次嘅一。第二係我哋都想借呢個機會係話俾大家知，我哋同社民連同長毛嘅一個分別喺度啊。可能1年前、舊年7·1大家未分到，我哋會有啲混亂，甚至啲傳媒嘅朋友可能佢哋都有時會報錯啊、溝亂啊。但我相信經過1年嘅時間，尤其是係過去3個月，係越嚟越多人認識到人民力量呢4個字。人民力量係一個以積極、非暴力、有組織、有計劃嘅抗爭路線，議會內外嘅抗爭路線。咁同長毛嗰種比較自發、個人化啲嘅係有啲唔同。咁
如果你真心相信嗰位選民係邊一方面你覺得有效啲，或者你喜歡啲，你可以投佢。咁我哋都相信我哋嘅出現係唔會影響到長毛嘅選情嘅。你睇民調，長毛都仲係唔單止係民主派添，整體新界東嘅候選人裏面嘅票喎。咁但係長毛都係要一席啫，所以我哋深信咧，人民力量係有充足嘅空間。而我哋亦都開發緊好多唔同嘅票源，即係 Erica 啦，佢過去個零禮拜拍咗2條 YouTube 係啲政治 BB 班，講乜嘢係功能組別，乜嘢係官商勾結，乜嘢係拉布，呢啲可能我哋呢班人就真係耳熟能詳啦，覺得好初級啦。但係原來發覺咧係好多市民係唔知道係咩嘢嚟，所以咧竟然一個禮拜可以有20萬嘅點擊，而呢啲嘅人咧係真係平時唔關心政治初班嚟嘅。傳統嘅泛民講咗好耐啊，話要開發新票源。但係請問佢做過啲乜嘢咧？即係 Erica 只不過係輕輕咁錄2條 YouTube， 已經 reach 咗20萬人，可能裏面有10幾萬係啲從來冇投票、從來唔關心政治、唔知咩叫立法會、唔知咩叫功能組別、唔知咩叫分組點票。但係佢可以教育到佢哋，咁我哋未來都會做更多嘅工作。我想話俾選民聽就係、過去嘅民主派，我唔知佢哋係唔識做，唔想做懶，定係其實佢哋唔係真心想做嘅，佢哋係扮做嘢嘅啫。因為當民主真係嚟到，當有真普選嘅時候咧，佢哋發現自己冇咗個存在價值即係政府就扮做嘢，傳統嘅民主派，我叫偽民主派啦你可以叫泛民，食飯個飯啦，就係扮反對。我覺得今時今日去到2012年係要打破呢一個悶局，議會裏邊嘅一池死水嘅議會生態要打破。咁亦唔係我齋噏嘅，你睇翻過去幾個月，由5月開始。拉布戰展開嘅時候，你見到個議會個生態同以前完全唔同。2個議員可以令到曾蔭權同埋梁振英政府咧疲於奔命。如果我哋多2個、4個入到去立法會嘅話咧，我諗梁振英係晚晚會發噩夢啦。其實咁人民力量喺議會入面都俾到人一種暴力感覺咯，會驚啲市民即係唔認同嘅手法。多謝你咁。同埋泛民喺新界東都幾多張選票，會唔會話擔心搶咗泛民嘅票源，或者即係會大家都選唔到？明白。嗱，第一個問題暴力，呢個問題都問得好好，即係可能有啲市民係睇咗電視機嗰幾秒鐘毓民掟照，講嚟講去都掟咗其實毓民掟過1次照，就覺得係暴力。首先我問佢暴力嘅定義係咩嘢先？你問啲保皇黨6四係咪暴力啊？坦克車入城係咪暴力啊？點解你唔去譴責？而我唔係怪啲市民，即係因為見到一個畫面而覺得人民力量可能係暴力。但係最好啦，用曾鈺成嘅説話答啦。曾鈺成話：立法會內係從冇暴力事件發生，只有較激進嘅言論。講暴力嘅人係有意誇張。嗱，連民建聯嘅大佬都係咁講嘅時候，就唔使講啦。但係翻轉頭講就係、如果真係日日掟蕉，可能會好多市民咧係未必接受到。但係今次嘅拉布戰咧，亦都改變咗人民力量喺市民心目中嗰個諗法。有市民同我講話，過去掟蕉我真係唔係好認同，但係今次拉布係一種斯文，係一種議會裏邊最斯文嘅抗爭。你哋懂得用，過去啲民主派唔識用，我今次支持你。亦都啲法律系嘅學生同我哋講，我知道掟蕉係有佢嘅目的，係引起社會關注、關心個議題，為啲公公婆婆爭取生果金。但係我始終我哋 style 上覺得唔係咁接受到。但係今次拉布咧，我哋覺得你做得好好，會支持你。咁我希望多啲市民睇到唔係淨係睇到一個畫面、一格菲林，就係嗰隻蕉，而係睇到人民力量毓民大嚿過去喺議會裏面所做嘅嘢，為大家真正爭取到嘅嘢，點樣拖冧咗網絡23條，點樣拖冧咗梁振英嘅5司14局呢個怪胎，咁我覺得係越嚟越多市民接受到嘅。但係即係都有人咧覺得拉布戰係癱瘓咗成個立法會，甚至話即係可能影響到民生議題。覺得係咪即係呢個拉布戰係咪對你哋選情真係有利，還是可能都會有反感？當然有人會係覺得反感。你見到門外嗰次拉布戰展開都有幾百個，即係唔知係收錢定係自發嚟反拉布嘅人啦。但係如果話阻民生議題通過咧，而家結果就唔係咯。結果所有民生議題都可以通過，係剩翻5司14局嗰個方案係過唔到。拉布唔係話乜嘢都拉嘅，係要關鍵時候至拉。如果你23條重立，就算我係少數派，我一樣會同你拉。如果你要過一啲好唔合理嘅方案，我哋示範俾人睇就係、議會裏邊就算得2個、4個議員，唔係23個一樣可以阻到。
我相信係越嚟越多市民係接受到。當然你唔能夠討好100%嘅選民啦，但係我哋覺得拉布對人民力量嚟講咧係加分嘅。咁頭先你嗰個係分薄泛民嗰個票源啊，呢個我哋好從根本去問啊，究竟乜嘢係泛民？泛民要嚟做乜嘢？泛民只係一個作用，23票泛民只有一個作用，就係當政改方案通過要2/3絕對大多數通過嘅時候，呢23票先至可以有一個扭轉嘅作用，同埋有一個叫做講價嘅作用，同特區政府甚至同中聯辦去講價，呢個係泛民存在嘅唯一作用。平時嗰啲議題，民主黨同民建聯係一樣嘅投票，唔關泛民事嘅，冇分別嘅。而家今日我見到有啲報紙話要誓守24票，因為而家70啦嘛，24就係個關鍵少數。但我想話俾大家問大家啦，如果嗰8個民主黨佢係可以轉軚嘅，一夜之間係可以唔話俾盟友聽，咁咩叫泛民啊？咁要嚟做乜嘢？即係你選嗱，你信佢啦，你信啊，選兄姐、選黃庭智、選咗佢哋出嚟，咁到下次政改方案，佢又同你扮傾，轉個頭佢又入咗中聯辦，咁泛咩民啊？即係俾人呃一次就係你衰啫，呃2次、呃3次就係我哋自己傻嘅咯。所以我希望啲選民拋開咗泛民呢個概念，多幾個食飯嗰啲泛民入立法會，不如多一個人民力量，真係做到嘢，真係可以對抗到梁振英呢個霸權政府嘅。